大家好啊！我哋係 OOS。今集有另一位住喺墨爾本嘅朋友加入我哋嘅墨爾本之旅，我哋會帶大家一齊踏上 Great Ocean Road 嘅 road trip，去睇澳洲非常出名嘅十二門徒石。開始之前記得撳個鐘仔 subscribe 同 share 我哋個 channel 啊！唔好講咁多啦，即刻開始今集內容啦！我哋當日一早7點半就出門口啦，第一站就去咗 Geelong 一間 cafe 食早餐。門口睇落細細地，但入邊內有乾坤，座位都幾多下㗎。食物方面呢，就覺得普普通通，唔算好出色。不過我杯朱古力呢，就幾好味，覺得比之前喺 Loon 飲嗰杯更加好飲。呢度仲有一個麵包房，即場整麵包，可能佢哋嘅麵包會更加出色。我哋今次就冇叫啦，但係鍾意食麵包嘅朋友可以嚟到試下啊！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好唔好食喎。食完我哋就繼續出發啦。十二門徒石係分佈喺 Great Ocean Road 上面嘅自然景觀，唔係一個地方就睇得晒嘅。除咗十二門徒石之外，沿路仲有好多碌歐可以落車上景。就算唔落車，一路揸車都可以睇到好多海景，真係隨便影張相都好靚啊！我哋第一站就係 Teddy's Lookout， 落車行咗幾分鐘就到觀景台，可以望到下邊嘅海岸線同埋山景。原本好期待可以影到靚相嘅，不過好可惜，當時開始落雨，個天又灰灰地，影出嚟嘅效果唔算太理想。我哋逗留咗一陣，感受下個海風，就出發去下一個景點啦。下一站本來係想搵 toilet 嘅，算係 road trip 嘅其中一個煩惱，都俾我哋發現咗一個唔喺計劃入邊嘅靚景。我哋喺 Apollo Bay 落車，雖然個 toilet 不盡如人意，但見到有條小路可以行去海邊，行咗幾分鐘就到咗 Apollo Bay Beach。沙灘好開揚，人又唔多，見到有人帶狗仔散步，真係好 chill 啊！好多去大洋路 road trip 嘅朋友都會選擇喺 Apollo Bay 當中途站休息。大家嚟到都可以去沙灘走一轉啊！下一站就正式去十二門徒石啦。第一個 checkpoint 係 12 Apostles Lookout， 由入口行10幾分鐘就到觀景台。本來仲可以去 Gibson Steps， 不過要行將近1個鐘，而且最近因為地質變動暫時 close 咗，我哋就冇辦法去啦。想去嘅朋友記得事先 check 一 check 啊！去到觀景台就可以睇到十二門徒石嘅其中幾塊。順便講個小知識。雖然個景點叫十二門徒石，但其實從來都唔係真係有12塊㗎。一開始有9塊，後來有2塊冧咗，依家就只係剩返7塊啫。我就冇特登去數係咪真係有7、9啦，因為個靚景已經足夠滿足我啦。我哋去到嗰陣個天放晴，望出去真係靚到好似畫咁啊！就好似我朋友話齋，就算有少少背光，影咗嘅相 send 俾朋友睇，都係話靚。真心建議大家一定要嚟睇下。然後我哋仲去咗 London Bridge 同埋 The Grotto， 唔講咁多啦，直接俾大家睇靚景啦。我哋去到差唔多黃昏就回程啦。
喺車上面仲見到彩虹同埋靚靚嘅日落添。Little paws on golden ground, chasing stars without a sound。今次因為時間問題，冇去晒所有景點。有興趣睇十二門徒石嘅朋友，記得事先做定 research， 安排2日時間，可以睇得更加盡興㗎。晚餐我哋去咗食韓國菜，食物方面算係唔錯嘅，不過同我哋平時喺香港食嘅韓國菜比，總係覺得微妙地唔係好地道。睇返成間餐廳都係外國人，唔知係咪為咗迎合當地人口味呢？今集嘅時間就去到呢度啦，下集我哋會帶大家去 Werribee Open Range Zoo。鍾意我哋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